有好多人批評佢呢個系列嘅小説咧係一個説書咁樣啦，即係因為佢都即係好大量地講一個跨國財團點運作嘅咁樣。咁個故仔咧就係由嗰個男主角就叫張維傑，咁呢個張維傑咧就係一個讀過下書，曾經喺僆仔嘅時候咧會喺鄉下願意教啲最冇人理嘅學生嘅班嘅，即係嗰啲好有熱心嘅青年人咁樣啦。咁只不過因為屋企無啦啦買咗樓，即係好似我哋啦，即係屋企無啦啦買咗樓逼佢供咁樣，咁於是佢就焗住去一間跨國公司度揾咗一份工咁樣。咁本來咧都好威嘅，因為喺嗰個時代咧，你入到華盛頓大樓翻工咧好威嘅。咁於是咧就呢個華盛頓大樓好似係真係存在嘅，即係佢唔係一個虛構嘅東西嘅。咁佢就去咗翻工，咁佢翻工嘅時候咧就有個外國老細叫做 Mr. Eisenstein 咁啊，艾森斯坦先生咁樣。咁呢個艾森斯坦先生咧就同佢訓話咗一輪啦，咁樣就係俾一本書去睇，叫做 Multinational Freedom。咁個 Multinational Freedom 咧就係講下呢個跨國財團咧點樣響呢個點樣講咧，即係點樣去靜靜地發起一場革命，令到全世界嘅人咧嘅生活都得到改善咁樣啦。咁而呢一個 Multinational Freedom 咧一定係要咧消滅嗰啲盲目而無聊嘅民族主義嘅咁樣。咁於是就令到啲公司可以入到去啦。咁於是咧就艾森先生同佢講，你嘅第一個任務咧就係去嗰間工廠度同我組織一個新嘅工會，因為咧舊嗰啲工會咧就完全唔係幫工人嘅咁樣。咁同埋咧點解要組織好嘅工會咧？因為好嘅工會先可以代表到工人嘅聲音。咁咧所以咧啲工人做得樂意咧，我哋先有效率嘅。咁啊，即係艾森斯坦心目中嘅工會就係一啲咁樣嘅嘢啦。即係咁，我哋都要文明㗎嘛，我哋要講民主自由㗎嘛，所以要有一個代表到工人嘅工會嘅咁啊。咁而阿張維傑就冇乜諗法嘅，佢純粹就係覺得哇好偉大啊咁樣，好好啊咁樣，咁於是佢就真係去做啦咁樣。咁加埋佢本身對啲低下階層有一啲嘅同情啊。咁而跟住去到個工廠就遇到好多人，咁佢裏邊有其實咩人都有嘅。其實我有啲覺得，我後來係有啲覺得搞錯啊，咩款嘅人都齊啦，咁都搞唔到，有冇搞錯？即係你嘅組織者嘅責任㗎啦。咁咧就有個好有經驗嘅，以前因為咧即係仗義執言咧，就俾人趕來趕去而後嚟咗呢間工廠嗰個叫何大姐，叫何春燕嘅。咁有個靚妹叫做小文秀英，咁呢個文秀英咧就中意寫嘢嘅，咁即係有文膽啦，亦都有一個即係有經驗嘅老道嘅工會組織者啦咁樣。咁跟住另外有幾個各種樣嘅人啦，咁其中有一個叫魷魚啦，咁呢個魷魚咧係一個讀過下書嘅人嚟嘅。咁呢個讀過下書嘅人咧就其他人唔係好中意佢嘅，咁佢都覺得我讀過下書，我同其他人唔同，咁佢淨係同呢個姓文嘅，即係叫小文嘅人傾偈嘅。咁仲有幾個唔同嘅，仲有一個趙公子，咁個趙公子就係一個男仔頭嚟嘅，即係好大膽嘅咁啦。咁嚟嘅幾個人咁樣。咁而個特色咧就係嗰間係一間有宿舍嘅工廠嚟，即係所有嘅工人都係住喺嗰間宿舍。你可以理解就係有啲似農民工咯，即係好多都喺鄉下去到某一個工廠裏邊，咁就食宿做嘢都係喺晒嗰度噶啦。係啦，富士康嗰種。咁但係其實根本第三世界國家就係咁樣噶啦。咁咁於是咧，但係其實你會發現咧，陳映真係冇乜處理過工會係點組織呢件事嘅東西嘅。佢其實一路將嗰個好重要嘅視角咧係擺喺嗰個小文嗰度。咁少少係點樣咧？就係一開始組織工會嘅第一步就係要生產一個屬於工人嘅刊物啊嘛。咁咧生產一個屬於工人嘅刊物叫《麥台月報》。咁於是就有啲工人就推舉呢個小文嚟俾呢個張經理認識啦，即係呢個男主角啦。咁然之後佢就寫嘢啦咁樣。咁其實個故事一開始嘅時候咧，呢個張經理已經係離開咗間工廠，自己咧就去 run 一間公司仔。咁 run 一間公司仔咧就請咗一個女秘書，咁個女秘書係一個離婚婦人嚟嘅咁樣。咁然之後佢有一日係喺公車上面撞到阿趙公子，咁咧就趙公子話：阿小文寄咗本日記俾你喎，你俾個地址我寄俾你啦咁樣。咁然之後咧，成件事咧就係由小文嘅視角嗰本日記就開始講啦。咁咧去到中間，因為小文咧係一個嗰啲一心諗住做工會螺絲釘嘅靚妹嚟㗎嘛，即係意思係咩咧？即係佢會覺得我乜都唔識啊，
你哋叫我做我就會做㗎啦。我覺得你哋好勁啊，我覺得我乜都唔識啊咁樣，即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咁呢個女仔咧就一路寫啦。咁當然佢就寫唔到組織工會裏邊啲好仔細嘅嘢啦，佢已經聲稱咗佢唔識啦嘛。咁然之後去到要講一啲複雜啲嘅嘢時候咧，佢就將個視角轉咗去張維傑嗰度，咁啊張維傑去回憶啦咁樣，咁一路講落去咁樣。咁個故事當然你都想像到最後會係點㗎啦，即係一個由外國老闆同本地嘅宋老闆去對抗，因而要搞工會，咁即係揾啲工人嚟教飛嘅啫。咁結果咧就係阿宋老闆咧就去總公司嗰度就告咗一狀咁樣啦。咁而呢一個獲得楊經理，即係獲得呢個楊人經理支持嘅新工會咧，去到投票嗰日咧就俾人阻撓啦。咁就投唔成票啦。咁於是有好感人嘅場面啦。咁阿文秀英就即係因為見到啲工人全部俾人呃晒，即係唔係呃晒，其實大家都知嘅，就係投票箱就喺嗰度。然之後咧啲舊工會嘅人就話：今日投票延期啦，你哋全部去翻工啦，去翻工啦咁樣樣。咁啲人又唔夠膽反抗，咁於是咧就全部去晒翻工咁樣。咁佢哋幾個咧就企喺嗰個投票箱嗰度，咁就冇人理佢哋咁樣。咁頂佢就類似係即係企高一格咁樣舉，即係將個投票箱踩咗喺腳下邊，就話各位大哥大姐，你哋要話俾我哋聽，你哋冇拋棄我哋咁樣。咁咧於是佢就舉起咗佢嗰啲工人帽咁樣。咁於是就冚時間咧，全廠啲工人就舉起頂帽咁樣，就好勁咁樣嗰啲好 spectacle 嘅嘢。咁但係咧呢個係好得意嘅。如果我真係要仔細講呢一個嘢咧，因為我睇嘅時候咧，我心情好複雜噶嘛。咁我唔係淨係睇一篇小説噶嘛。咁我都作為一個組織者，我會去諗一個組織者喺呢個場合應該做啲咩噶嘛。咁我就會覺得好多應該做嘅嘢係冇做到嘅喎。咁咧，譬如嗰啲，我會覺得譬如佢有一個位係咁嘅，就係咧當工廠舊工會開會啦嘅時候咧，阿何春燕就走上台鬧嗰啲舊工會係公賊。咁於是咧鬧完之後咧，全場鼓掌啦，好開心啦，咁樣即係好似好勁咁樣啦。咁但係咧跟住就有其他嘅工友咧就話係啊，好啊，咁樣好啊，咁樣咧即係好過一個個去游説啦咁樣。即係用嗰一次嘅演説，然之後獲得好勁嘅掌聲，就代替咗佢哋真係逐個去同啲工友傾啦。咁呢個位我會覺得你唔失敗就奇啦咁樣啦。咁但係因為陳映真寫嘢咧，佢中意同唔中意，你會分得好清楚嘅。即係佢一定係批判嗰種由洋人直接帶出嘅由上而下工會，呢個一定係㗎啦。咁但係喺嗰個位咧，你會 feel 到佢冇乜，即係佢想帶出阿何春燕好正面、好勁嗰個形象。佢就耶穌嚟㗎嘛，係啦，跟住佢就忽然之間咁樣，跟住咁樣點得㗎？咁樣你靠一次演説，嗰啲人點會忽然之間有勇氣可以抵抗佢哋不嬲都驚嘅人？咁跟住就已經冇咯喎。咁而且咧有個宿舍喺度㗎嘛，有個宿舍其實係好有利於組織㗎嘛。你夜晚唔瞓覺，你咪周圍去咯咁樣。咁但係佢完全冇講過宿舍嘅效用嘅，即係作為一個社區，佢本身可以有一個乜嘢能量，佢完全冇講過。呢個咧，阿梁青竹咧就好過阿陳映真啊。係啊，佢呢個因為佢其實佢997票咧，佢就利用宿舍咧，逐晚去 lobby 啲工友咧，喂投我票啊！呢個組織工會。咁呢個但係我會覺得咧，係因為陳映真其實佢真係冇乜喺嗰個環境裏邊生活。佢真係唔係工人啊！佢真係唔係工人嚟。咁佢最熟悉同埋佢最唔留手咁樣去批判嗰啲就係嗰啲坐喺辦公室嘅人啊！即係佢去到對住啲小民啲咁樣嘅女工，佢真係鬧都唔敢鬧佢啊！真係，即係任何對於小民嘅批評，就係由小民自己喺日記裏邊自己好輕可咁樣鬧下自己咯。哎呀，我真係太過驕傲啦咁樣嗰啲啦。咁即係呢個其實你覺得睇得唔知點咁樣啦咁樣。咁萬商帝君會好啲嘅，因為佢翻咗去個辦公室裏邊咧，佢就好清楚嗰啲人係點樣，咁佢就鬧人進退有據啊，即係佢批評得進退有據。去到個工人嗰度，哇！大佬你左翼分子嚟喎，工人好神聖喎，即係仲要係女人添，你點敢即係亂咁寫啊？咁我都明白嘅，咁樣啦，咁就即係咁樣就會見到佢成個華盛頓系列。咁而我覺得有趣嗰樣嘢就係佢其實用一個系列去講成個跨國財團由上到下嗰個運作，同埋啲人喺裏邊點樣去反應。
咁因為時間關係啦，其實萬雙帝君裏邊嗰個瘋狂咧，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 element 嚟嘅。咁但係可能就有興趣先講啦。咁我哋就唔壓住嗰啲時間。